南海油田唔單止提供咗豐富嘅魚類資源，而且仲係一個可以享受自然、放鬆心情嘅地方，所以呢度係釣魚愛好者嘅夢幻之地。大家好，我係 Eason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雖然南海油田咧係釣魚人嘅夢幻之地，但係咧呢幾年咧都有啲變化。我自己咧其實玩南海油田都有我諗有6-7年嘅時間啦，年年我都會去玩幾次嘅。咁一路咧都有唔同嘅轉變。咁喺呢條片後邊咧，我一路同大家分享。事不宜遲，去片啊！今日呢條片咧仲破咗我一個紀錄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睇到片尾。今次都係同我老死 Anson 哥一齊出去啊！佢而家有車人出去外海啊、南遊釣魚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喺留言欄或者影片簡介欄入邊去揾佢嘅資料啊！我留低個聯絡俾大家。打爆你個冰箱啊 ！Anson 哥提早回航啊！以前呢，我哋去南海油田釣魚呢，就要埋樁呢，要掛條繩去個樁入邊嘅。隨住時代嘅進步呢，依家呢就唔使擺條繩入去噶啦。如果嗰啲快艇，佢哋呢安咗一隻好強勁嘅頂流機呢，就算喺南海油田嗰度呢，都可以頂住啲流水喎。而且呢，仲要係自動升降啊，非常之好玩啊！哇！咁快我哋就到達釣點啦！大家見到呢，我着住件雨褸啊，頭先行船嘅時候呢，都上浪上得幾勁，因為呢，今日呢其實係4級風啊，4級風嚟講都幾大浪噶。哇！隔離所有嘅釣友呢都未幫我標咗呢，我已經落咗去啦。更加好嘅消息呢就係，好似有嘢咬喎，我而家拉起支魚竿睇下先，有冇嘢咬呢？跟住我睇下睇下，又好似有嘢咬喎。咁我等多陣先，放翻落去睇睇嗰陣先，因為佢呢啲食脷咧其實好明顯嘅。如果細條咧或者咁細力咧，未必係嚟，可能試緊你啫。咁我依家咧係用緊南極蝦釣嘅，用緊搖籠釣組南極蝦3人腳到。又有反應，呢下係啦，我見到佢呢下99% 都係啦。估唔到咧，今日咧係我第一個開壺喎。呢個心情咧非常之緊張啊！你大家睇下我嘅面，耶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第一個中魚，好耐未試過第一個中魚啦。如此類推呢，我收咗陣啦。咁我呢，今次呢就會自己撈埋魚，我叫個朋友幫我攞個撈機嚟先。係啦，收起嚟呢，第一條魚到底係咩魚呢？我而家拿住個天秤。將個天秤咧擺落個籃嗰度，咁每一次咧都係要呢套動作噶啦。咁隻腳有啲長啊，要收翻幾手睇下。大家估唔估到係咩魚呢？呢條魚咧係非常之常見啊！噔噔噔噔，呢條咧就係雞魚一條啦。今日咧我第一條中到雞魚，行過都死啊！好，啱啱嚟呢就中咗條雞魚啊！呢個就係南海油田啊，好大架。咁啊，依家我嘅船路都幾大浪啊！我哋去到南遊嘅時候呢，已經5點鐘左右啊。咁去到釣埋綁埋呢，其實5點半左右。依家又早日落呢，已經即刻呢進入一個夜水嘅環節啦。喂，Anson哥，係啊，瓜子啊，瓜子，哇，瓜子 BB。Anson 中咗條慳年斑啊！好少見到呢個魚嚟喎，慳年斑係咩？係啊，慳年斑啊！攞上嚟睇下，慳年斑，慳年斑呢條叫做好似慳年咁嘅，但係斑嚟嘅，好少見到呢條好嘢嚟喎。慳年斑啊，好少見到，都唔知係咪坑有斑，係啊，正，好食喎呢條，我未食過喎喂。今晚要攞去食咗佢喎，我哋睇下點。師兄中魚啊！咩嚟啊？南極蝦，南極蝦。南極蝦係咩啊？師兄第一條魚啊！好緊張啊！而家好緊張啊！連我都。慳年斑啊！
雞喎，唔係喎，咩嚟嘅？雞啊！白色石蚌啊？唔係雞嚟㗎。哇！怪魚啊！石蚌靚雞啊！雞啊！嗰個真係雞到。係大雞啊！哇，好大條喎呢條雞。哇！做咩事啊個頭？個頭受傷喎，哇！生嘢喎，大佢，大捉雞。污糟雞啫，大鑊大鑊。仲喺度，唔使打啊！叫之神上線啊！紅油啊，唔使打。中啦！53米，2、3斤紅油仔啊！2斤幾冇3斤，大咗條好做。半晚嘅收穫啱暫嚟，一堆魚。嗱，我呢條啱啱釣游緊水，大過一隻嗰條啊！搞得掂！有啊！有冇啊？做得好玩啊！不過應該有幾個頭機。好似咗片啊喂！到呢度啦。南油咧有100米水深度啊，咁佢有唔同嘅釣層，有時喺100米，有時喺80米，有時喺30米、40米都會有魚。咁咧依家咧我轉戰咗中水嘅海浪啊，因為我見到好多海浪打劫。前面嗰個司機仲勁啊，用山池仔咧釣咗條10幾斤嘅海浪。不過呢啲海王咧食用價值咧唔係好高，所以我都係玩1、2條玩下就算啦。之後我就中咗一嚿好重嘅嘢，一中嘅時候呢，我仲以為掛底，點知呢收兩嚿嘅時候呢，收得到喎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呢？俾3秒大家諗下，3、2、1。哇！依家同大家睇下南油嘅海底啊！我跳咗個海底上嚟啊，頭先。嗱，呢度呢有啲蠔嘅，呢啲應該係珊瑚嚟噶。我相信呢。冇乜人見過南油個海底啊！我而家掉咗個海底上嚟，好大個珊瑚啊！今次呢條魚呢破咗我紀錄啊！咁佢一食你嘅時候呢，段有啊，一路收一路都有爆發力嘅。咁睇落去個樣呢，就幾似紅油嘅，因為佢嘅力度呢唔係普通火槽嗰種力，係嘭聲嘅。咁我哋又可以嚟估下係咩魚啦！咗好耐㗎喎，係啊，60、70你就接你㗎，大佬。瞓醒嘅。雞王啊，黐線，好大條啊，5斤雞啊，起碼呢條。幾多你啊？南家，喂，好大條啊呢條雞，黐線。釣幾深？又肥又大，釣底啊，70啊，唔係底啊，70啊。哇！呢條雞魚真係超級大條啊！可能有人會覺得呢條雞魚都唔算好大條啫，有時喺南油都會見到，但係其實呢個 size 嚟講呢，依家呢算係好罕有噶。我呢幾年唔係呢幾年啦，我直頭係釣咁耐呢，第一次釣到咁大條嘅。
4斤幾有釣過，未釣過依家呢種 size 嘅。係啦，咁之後斷斷續續都有啲火槽啊、雞魚啊嗰啲想釣，咁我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因為都係嗰啲嘢嚟嘅。好，咁依家嚟磅下嗰條雞魚幾重啊？我睇落去咧就超級大條啊！咁冇着褲。依家呢個磅，哇，2980 gram 啊，5斤重啊，差唔多600 gram 就1斤啊嘛。依家5、6中30，5斤啊呢條魚。依家嘅南海油田呢，其實個魚量呢係越嚟越少嘅。我記得呢5、6年前呢，我出發開始去釣南海油田嘅時候呢，嗰啲魚呢，嗰啲紅油啊、火槽通常都係10斤、8斤一條嘅，咁細啲都5、6斤嘅。但係呢，依家呢1、2年呢，我見到嘅紅油火槽呢係去到2、3斤，所以呢，其實個魚肉資源呢係非常之短缺啦。哇！呢啲泡春啊，非常之大啊！咁但係咧，南海油田咧，可以釣嘅魚咧，其實都仲係好多。好似呢啲5斤嘅雞魚咧，其實喺香港咧真係非常之難揾到。放咗出嚟，睇下呢度勁多藍嚇。呢種雞魚真係好中意食藍嘅。哇！你睇下，我哋就係用呢個釣嘅。哇！咁佢食咗你哋好多。可以攞翻嚟用啊！吓？攞翻嚟釣魚都得咁完整。吓？食咗勁多藍雞。咁核突！淨係得藍蝦隻個肚，仲有啲哇好核突，入邊嗰啲唔知咩嚟。咦？唔好要啦呢嚿。跟住擺幾日咧，再嚟做魚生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已經係2日後啊，咁我呢條魚咧熟成咗2日，個狀態咧大概係咁。咁我哋一路劏呢條魚，一路再同大家講下嗰個南海油田嗰個生態啊。我記得以前呢，好景嘅時候呢，啲師兄話呢，見到呢種雞魚啊，佢會直頭係走嘅，因為呢啲雞魚呢非常之為食，同埋一有呢就係一群嘅。但係依家我哋嘅釣友呢，如果有呢種雞魚釣呢，係非常之開心啊！咁點解會開心呢？係因為依家嘅魚呢，其實個漁獲量真係唔係好多。我哋去南海油田都唔係一定100%釣到魚，有時咧甚至乎會打龜添。所以我覺得依家嘅海魚咧，其實係越嚟越珍貴嘅。咁未來咧就一路咧就更加少啊！如果大家中意食海魚嘅咧，可以趁呢個時候咧，仲有呢啲魚嘅時候去食多啲啦。我覺得係啦，阿強都想食啊。講起咁都係啦，呢條魚咧我做一個3枚切啦。頭先開咗個魚柳出嚟，依家剪咗個側骨佢，起埋個魚腩出嚟，咁呢就可以攞嚟做刺身啦。咁呢條魚非常之驚豔喎，咁有興趣可以睇埋落去喎。咁我會將佢做幾樣嘢食同大家分享嘅。平時我哋嘅雞魚呢，其實係冇乜味嘅，咁但係呢條雞魚呢，係出奇地有驚喜啊！咁依家開好個魚柳啦，都幾靚啊！切得我啲刀工咧，真係一路都有進步啊！咁切呢啲魚生咧，如果切到太岩慘咧，其實會影響咗個食味嘅。咁睇落去都唔會想食，同埋食落去個口感都唔會好嘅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完成嘅作品啦。咁我做咗一啲厚切，中間嗰個就係薄少少嘅，最尾嗰個又厚翻少少，3種唔同嘅厚度。因為我覺得呢啲大雞魚咧，其實係會有筋嘅，所以越薄咧就係越好嘅。咁有好嘅嘢食咧，咁我哋梗係開瓶好嘅嘢啦，咁啊去點綴一下佢。咁我哋先食呢個，好多筋我頭先食到。我開咗一嚿俾阿強食咧，咁阿強嗰嚿好多筋啊，成唔成功？有筋啊真係。有筋啊！但好甜喎。好甜喎。好有魚味啊！係咯，隻白骨就真係有筋。如果唔係好好食喎呢個。佢魚味嘅。喂，如果個口啷住都仲有味啊？極濃啊個魚味。咁嗰個筋都可以吞到嘅，有味都。可以，但可以影響咗少少口感。係啊，即係好似牛筋咁啦，再俾手。嚟，我影下強俾你睇。係，佢想食嗰個魚啊！佢唔識啊，淨係識呢隻㗎咋。
呢塊薄啲喎，呢邊個啊？呢個我哋好甜啊！係啊，真係，個口都仲係有嗰種魚味，係薄啲咁樣因為冇咁硬，冇咁大嚿咯個筋。同埋唔會成嚿筋啤埋一齊啊！呢嚿係要薄切嘅，呢但嚿大鑊。係呢個口切個口感會滿足啲咯。口感就有甜啲咯。係啊，筋咧，我諗如果冇筋咧有9分㗎，有筋扣咗1分至1.5分啊，7.5至8分，好好。然後個口感綿綿地咁樣，一流，正。好食。跟住咧，我攞啲魚頭骨咧去煲魚湯咧，出奇地有味喎！我諗有趕水釣開魚嘅朋友都知道，溪魚煲湯咧係冇味嘅，因為佢成條魚咧基本上係真係冇味嘅雞魚。但係呢條5斤嘅雞魚咧，好濃嘅魚味啊！除咗煲湯之後咧，我仲攞咗去清蒸喎，清蒸又係有驚喜啊！哇唔得啊！本來諗住唔講兩句，我要講兩句啊！真係呢個蒸嘅咧非常有魚味啊！平時我食嘅雞魚咧一啲魚味都冇噶，呢個咁大條嘅雞魚咧斬上嚟蒸好有魚味，同埋嗰啲肉咧唔會鞋霎霎嘅喎，都係腍嘅喎。係啊，有浸佢嘅獨特魚味，好食，真係正。大條蒸雞魚爽。好，咁啊到依家阿肥強嘅吃播啊！大家睇佢嘅樣，喺度咬嗰啲筋咬到幾痛苦，好搞笑啊佢。咁我俾咗啲生魚佢食啊，仲有，佢就係咁樣嚼啦，有筋啊佢都話。真係有筋。你睇佢個樣，佢樣都話俾你知有筋，咬到個頭歪晒。你睇下佢個樣，咬到個頭歪晒，好搞笑佢哋。食嘢就係咁辛苦嘅。係啊，但係又好食喎，佢又同我哋一樣，味道係好食嘅，但係又咬到個頭歪晒。好搞笑咁啊！呢條片嚟到呢個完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你哋中意呢條影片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，拜拜阿強，食到忘我咗。